各位馬迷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評斯波仔頻道。今日我會為大家帶嚟3月15號沙田10場賽事嘅其中一場，我會為大家帶嚟第四場4班千2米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其實我都講過啦，上次有聽我頻道嘅朋友應該記得，我幾中意嘅跨境普馬嘅，我覺得佢有20分喺手，所以我揀咗呢場。其實我有4場心水場次嘅，我睇嚟睇去我都係講呢場決定。咁講翻先啦，開講之前講翻上次啦，咁其實 OK 啦，咁揸一步田泰安跑第四條 Q 就翻咗嚟。其實田泰安跑多過一步咧，爭16倍嗰啲位置 Q，有買嘅朋友應該知啦，係啊，就好好回報，冇計，咁又俾佢督爆咗，田雞臨尾唔落力啦。咁中意聽呢個頻道嘅朋友啊，記得入嚟嘅點讚、訂閱、收藏啦。咁多謝咁多位先啦，入嚟睇嘅朋友。因為其實都係開講2個零月，咁都有15個訂閱啦，同埋啲收看量都幾好啊，唔錯。中意嘅朋友可以點埋讚啦，同埋留言，我留言區開放嘅，甜酸苦辣我係冇所謂嘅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賽前片，中就中，唔中就唔中，唔使講咁多廢話嘅。入咗群嘅朋友都知啊，係咪先？講我就揀場次到，中咪中咯，唔中冇，唔好講咁多廢話。入嚟都係想贏錢嘅啫嘛。咁想入群嘅朋友，會有啲3344提供啊，你留意到啦，啲4連環啊、4重彩建議，其他嗰啲，可以揾小助手幫手嘅，留言區有。咁講翻馬先啦，咁呢場第四場啊，編排喺 C 跑道 C+3啊，咁好多人朋友講翻個賽道形勢先啦。今次呢個 C+3賽道形勢咧，我判係會前次好嘅，大概會係1至6位建功，係啦。檔位我都係覺得係嚟1至3檔比較多少少啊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少少啲馬。不過有個位我想講一講嘅就係、希望佢係好地，唔好係好字快地。如果好字快地咧，出邊係有得冚嘅後追馬。係啦，即係我唔係講好外啦，當然唔係講12檔啊，即係包尾咁樣啦，14檔嗰啲，即係可能會變咗有1兩隻會冚上嚟。所以我期望佢星期六係好地好啦，就唔好好似快地。如果好似快地嘅話咧，咁多位朋友就要留意翻啲後追嘅馬。啊，上次賽道形勢咁有啲朋友話留言唔準，話 O 唔 OK，咁其實條片都萬幾人睇過啦，大家心有所即係聽過。喂，我話建功嘅位係3至7檔，跑馬地我夠膽唔講一檔嘅馬。即係大家諗下點解啊？有冇一檔贏馬？我想講跑馬地係嘛？放頭走甩嘅係咪長途？長途我係咪多變數啊？喂，我自己啊，我貼嗰場啊，我都買放頭啦，啱唔啱啊？長途係多變數㗎，你留意翻呢1000啊，可能1200啊呢啲會好少少咯。賽道形勢我都有信心㗎啦，入嚟聽嘅朋友都中意聽呢個㗎啦。邊個夠膽講話喂4至7位建功啊？唔係3至7位，我講 sorry，3至7位建功啊，跟前啊3至7檔4至7位，4至7位建功啊！你哋自己睇翻啲頭馬係喺邊個走位置贏多，係咪先？計翻比率啊嘛，咁當然唔好話隻得啦，係咪先？好，講翻呢場先。1號線路大飛梁家俊羅富全呢隻馬咧，我都幾中意啊，睇咗好耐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羅富全咧上次喺從化翻嚟之後啦，隻馬冇翻去，一直留喺沙田度操嘅。最近試咗課泥閘，咁佢個時間都非常之靚啊，捉住冇乜點騎，係啊，成個比賽時間咁嘅。希望佢呢課泥閘咧，真係認真係去跑呢場草地啦。因為其實佢唞咗38日先出嚟嘅呢隻馬，係啊。雖然佢輕咗27磅，但係我講過輕20磅嘅馬我未必會揀，但係佢個間距較長啊，間距較長，因為成個幾月咧，係平均咁輕落去，我覺得係 OK 嘅呢隻馬，係啊。同埋最主要係咩咧？因為C+3跑道我判前置係着數，呢隻馬前置係冇問題。sorry 啊，佢二搭放頭都 OK 嘅，所以呢隻咧梁家俊呢個羅富全咧，我係一選嚟嘅。即係其中一個選擇啊，唔係咁排喺2、3、4啊，大家即係唔好誤會啊，4重賽指定位置嗰啲係啊，呢隻我其中一選啦。試閘位真係好靚，同埋個着數啊，最緊要執到個3檔，係啊。OK，咁2號跨境寶馬布文蔡約翰唔使講啦，呢隻上次有20分喺手，一出即勝，閃住都贏噶啦。仲有個加油閘添，都唔使點騎，又係閃隻馬，都唔使點搞佢噶啦。等佢再熟少少啊呢隻馬，希望佢健健康康，因為其實講緊係3歲馬就呢隻，係啊。扶搖直上冇乜特別啦，布文唔好搞咁多無聊嘢就應該冇問題嘅呢隻。二選 Win 嘅朋友應該唔太建議，點解？因為上次咧已經賭到佢2倍啦呢隻馬，我相信一定係馬王飛嚟嘅呢隻，係啊，冇乜嘢即係話喂，我真係好中意隻馬，成日你咪拗 Win 咯，但係我唔係咁建議，因為冇乜賠率，叫你攞嚟做膽啊、4連環啊、4重彩啊、或者 Q 啊、膽啊，我都唔反對嘅，但係我啊建議鐵三角嘅啫。係啊，因為我時想搏埋條 PQ，同埋真係有咩支支助助嘅時候撻咗，可能條4Q 你掹咗可能係8至10倍，咁你買歪一歪，好似上次咁90孖1係嘛泥地，喂大佬30幾倍 Q 啊，爭幾遠啊？佢唔歪一歪就得10倍，所以我覺得呢個
投注比例係可以俾佢嘅，呢一即係呢一注至三角，唔一定要一拖二就係慳嗰一注，係啊，因為驚喜係會多。好，講翻戀愛狂田泰安葉初航呢隻馬咧，今次我會判佢3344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呢隻馬咧有幾日唔見咗啊！大家可以去睇翻啦，去晨操有幾日唔見咗，你話缺貨啊？又唔可以話佢缺貨嘅，即係睇你點睇啦，定係俾佢唞唞啦。咁佢有拍嘅，係啊，有拍嘅隻馬，有操有成，正常嘅。不過有幾日唔見咗，大家自己可以數法子，唞咗幾日嘅佢。同埋上次組對手都唔係話太勁。睇翻後邊嗰啲啊，其實全部都冇嘢嘛。金風萬里，又遮埋上次，又玩埋啲咁嘅嘢。步文哥，好呢隻點解我判3344就係咁解？最主要佢缺咗貨呢隻，我都有幾日唔見咗，係啊，同組贏嘅對手唔係太多啊。仲有呢個賽事咧，我想講有啲可能馬迷唔係咁熟啊，即係唔係好資深嘅，我解釋下。哦，點解你哋會一號都132磅咧？因為其實頭尾咧，相差間分啊，佢個間分係唔夠嗰個少過12分。即係應該咁講，冇多過12分。你見到係47到59，所以佢哋嘅間磅咧係12磅，頂磅都唔使135，呢係孭32嘅啫。所以頭嗰兩隻着數啲，你哋可以入去睇翻。上次孭緊135，阿布文嗰隻仲正，我同佢講加7分，整5磅，着數到暈。實際上係加5分，所以其實一二號真係幾賺嘅，我覺得。點解會揀一二號就係咁解啦。跟住好4號開心樂園奧爾文呂健威，睇下先啦。呢隻我覺得跑翻個溫會好啲，因為上次輸得比較遠，小心啲呢隻馬。小心啲佢有事，唔係小心啲佢爆。我覺得呢隻馬，因為個間佢10幾個馬位，唔知係馬事翻嚟幾個字搞掂，表現難以接受。係啦，呢隻今次我會擺低嘅，睇鋪先。好5號信義希威森偉達，我連埋隻6號一齊講啊。呢隻一定超同埋霍雲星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試閘係一齊試嘅，兩隻都係側身。咁啊，新馬嚟嘅啫，可以睇翻3歲，一隻紐西蘭，一隻澳洲。呢兩隻馬咧，我研究咗好耐，同埋佢執嘅檔位啦，一定超唔使講啦，貨集靚到不得了，捉住捉住。信義有一貨站冇咁靚嘅，咁但係咧信義之前咧係有少少慢炸跡象，後邊嗰兩貨集都冇噶啦。咁結果我係揀咗信義嘅，我係三選。點解咧？因為第一信義比一定超埋少少，同埋信義嘅跑法咧係着數少少啊，我覺得佢係會跟前守到個好位，臨尾同你把段。一定超嚟講，我覺得佢排呢個檔位，加上佢本身試閘嘅走勢，可能佢一起步佢會喺7至12位。唔定，係啦，好睇出閘嗰下，咁我就搏咗隻5號，擺低隻6號。我相信隻6號啲飛一定會好易嘅，公眾飛嚟嘅，填下嗰隻都孭咁啲飛嘅，所以呢個就係我講個賠啦，即係唔係因為佢賠咯，我揀呢隻啦。咁我其實中意隻信義多少少嘅希威森偉達，同埋最緊要係臨尾咧，佢試完課習之後咧，點解會揀隻信義咧？擺咗隻一定超。臨尾練馬師仲去同佢整一整啊，唔係講笑，交集。同埋短途嚟計啦，我始終都中意澳洲種嘅多過紐西蘭啦、咩愛爾蘭啦、南非啊、新加坡日本嗰啲物體嘅，所以我揀咗隻5號。1、2、5，暫時係呢三隻。咁我講埋後邊嘅馬，賭4重彩4連環嘅朋友或者過關啦定點啦，都可以聽埋其他馬嘅評級。一定超我擺去3344，我冇擺低佢嘅，係啦，一齊講呢隻一定超，集就靚到不得了噶啦，我係覺得佢跑法有少少事嘅啫呢隻。好，咁啊到堅多福巴道方嘉柏呢隻我覺得可以跑下先啦，執埋個11檔。試閘其實入邊都好睇嘅，近一啲。六董明朗臨尾同佢拍咗貨，但唔知點巴道去跑呢隻，我覺得呢隻就跑下先，所以我係擺低嘅。好8號銀河勇士金剛城丁冠豪，無奈啊執咗個12檔銀河勇士。都係輸緊6個零馬位，執翻個內檔可能會近少少，所以呢隻3344我都係唔會爆嘅。係啦，我唔覺得佢會有咩變數，整咗個面箍咁樣掠低呢隻對手，唔係講笑，我覺得係可能性極之低，所以我判佢係冇嘅呢隻。英雄戰歌嗌少禮黎超星呢隻馬咧，上次跑一條 Q 嘅，咁個績都唔錯，時間幾靚。咁呢隻咧，我會判佢3344。咁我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前邊嘅馬啦，係會比較快少少，佢都係守好位啦呢隻。咁但係呢隻馬臨尾佢係冇再試閘噶啦，係有操嘅呢隻馬有操嘅，佢臨尾係冇再試閘嘅。佢之前跑得好咧，其實係試咗課閘出翻嚟會好少少嘅呢隻馬，我覺得係啊，吸收咗天地靈氣可能之前上咗從化，今次上去吸收天地靈氣，但係就冇試閘，所以我判呢隻馬係3344嘅，大少禮嚟超升呢隻。好10號風火山林黃寶利文加嚟執咗佢一檔，甩翻個眼閘，呢隻馬我覺得係會電套嚟嘅。
今次應該會嘗試改變跑法㗎啦，擺得黃寶嚟笠埋個晏晝，仲想點啊？試下睇下走唔走得啦，你哋咯。放頭買呢只應該會斷㗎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再判斷翻形勢啊，點解我覺得二三好跑咧？三號一出嚟，佢可以二搭跟前，佢冇必要去過隻風火山林嘅。如果佢真係風火山林放頭嘅話，冇人放，佢咪自己放咯。係啊，咁跨境寶馬、布文呢個咁嘅位，正常係黃金波斯位啦，或者係二搭三位啦，我覺得你冇理由去守到三搭啩。咁你真係一個人才啊！我覺得唔係講笑，因為有呢個烽火山林連套喺度，我就最想佢放嘅。我諗完成個形勢，佢放線路大飛就好跑，跨境寶馬就易蝕，係啦。信義希威森就睇佢點樣賣嚟啦，賣唔賣到個4至6位啦，咁啊完美啦。即係睇一定超啊戀愛狂嗰啲點啊，戀愛狂都係跟前噶嘛，但我都擺3344呢頭先我講嘅臨場，我估佢嘅跑法形勢。講埋最後兩隻先。雨上龍騰周俊樂五彭字呢只咪，如果係聽我頻道朋友應該記得啦，我之前博過一次嘅直路，冇啊，慢閘始終都係慢閘，個品性就培養咗喺度，冇計，等佢好翻啲先啦，同埋真係去跑翻1000直路可能會好啲。佢如果快閘可能都會放啊呢只，但係我覺得佢唔到咯，係啊，覺得佢唔到，換晒配備噶啦，都係想佢唔慢閘嘅，因為雨上龍騰6檔。呢隻擺低嘅唔要，西行美景班德麗沈集成減下分先啦。呢隻我完全睇唔到啲咩，輸緊4個馬位，可能再近少少會好啲。咁啊，之前上過名嘅，但係今次執咗個8檔，對手太硬啊，我覺得前面嗰啲係啊，操練上冇乜特別，我見唔到有咩變化呢隻咁嘅馬。其實呢場咧，我想講埋咧，後邊備嗰兩隻都好勁嘅。如果本身狼剔走兩隻馬或者大 number 馬啦，我唔知邊隻啦，即係冇剔走啲細 number，呢兩隻加埋嚟咧，呢場我就真係未必到噶啦。寶駿同埋嗰隻微影歌飛都係難搞入晒嚟混戰一場。咁啊，多謝咁多位先。我今場推介係1號、2號同埋5號。建議鐵角雙 Q 投注。如果你話4連環4重彩嘅朋友嘅話，睇嗰啲飛啊文章嗰啲咧，其實有權咧，你順住我去，其實攞三膽兩腳或者三腳咧，咁先慳住啊嘛，三注飛，係啊。咁啊，祝咁多位好運啦！入嚟嘅朋友，中意嘅點讚就要收藏，多謝晒咁多位。